Hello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咩咩 Mouse Channel。今日想同大家過嚟澳門啊，嚟個短短嘅 staycation，介紹一間2023年先至開嘅新酒店俾大家，即刻睇睇。入到嚟啦！哇，有啲料到。好開揚啊！超大呢個，呢度瞓到幾多個人啊？勁長咯，呢個位完全係攤得嘅喎。跟住張床咧，勁闊，即係一張床係平時一張雙人床咁嘅大細，而家係可以碌勁多個圈，正，好超喎！好好啊，好多空間啊！ Nice， 台頭仲有金銀島嘅書喎，哇！想做一日文青，絕對可以攞住本書坐喺呢個窗台，超級超。英文唔識睇，有中文㗎，雖然簡體字，但係哇，即時有文學氣息啊！呢個走廊都好有 feel， 好，哇，鍾意好開揚嘅感覺。呢度望出去就係永利，直接望到亞馬拉，同埋我哋嗰邊可以睇到個噴泉景。我哋落到嚟 G 樓，原來呢度咧有戲院嘅喎。哇，好 green 喎都！呢期有咩戲啊？可以喎。咁食肆方面呢，當時我6月份去呢，佢係得酒店嘅自己一間中餐廳啦，同埋有Five Guys 漢堡包。咁到而家8月呢，佢先至啱啱開咗啲酸菜魚啊、回轉壽司、麵鋪、江南菜咁樣。咁嚟緊仲會開間潮汕牛肉火鍋咁啦，到時候應該會多啲嘢揀，咁就方便啲啦。去星際啊，咁近都有，同埋可以去港珠澳大橋口岸啦、愛港碼頭，跟住去威尼斯都可以咁樣兜，但係最夜即係7點、7點半咁樣都可以參考下。呢個呢，外觀就係呢一度金銀島明星世界酒店，下面就係老佛爺，同埋唔知有兩個好膠嘅吹氣公仔。呢個位有啲 fail， 唔係整體個感覺都可以嘅，即係入到去呢，又係迎面而嚟就係嗰個酒店嗰種香味，即係澳門嗰啲銀河嗰啲全部都有嗰種專屬嘅味道，就 feel 到哦，呢度係澳門啊咁樣。話説咧，我而家想打電話去前台總機，之後咧佢瘋狂錄喎，忙線忙到好 fail 啊！呢條錄音做咩啊？講20次喎！Oh my god！ 因為咧叫佢收聲先。因為咧話説，我想問下點樣校冷氣，因為完全咧揾唔到嗰個冷氣掣喎。係咯，點解咧？冇理由冇得校噶嘛，係咪先？我就想打去解答一下先，睇下成唔成功先。而家咧試下打去 housekeeping， 順利咗嘅，因為佢係播音樂嘅 ，at least 唔係難聽。聽下聽。做咩啊？咁忙咩？5星酒店喎，金恩都喎，點解嘅？好凍啊間房，點解係咁嘅？佢喺底個腳嗰度吹出嚟咁樣喎，即係咧佢呢度上邊咁樣，即係吹到嚟我呢個位，個落頭我都覺得凍喎，點搞？喂，我揾到啦，唔使等錄音啦，原來喺呢度喎，呢度咯，本身咧。因為呢個咧係啱先扭咗下啦，諗住係啲音量鍵，跟住扭咗下佢先至着呢個 mon 出嚟咯。
22度，咁我而家要點樣扭？大啲定細啲啊？哦，係咁樣校嘅呢個冷氣。點解咁凍嘅？頭先22度都。我試一試25度先。哇！太先進啦！我完全估唔到佢係，因為過一陣咧佢就會熄燈，你就完全 feel 唔到呢個原來係冷氣仔咯。Oh no！哦，太先進啦！好，我錯。但係你前台都冇理由冇人聽噶嘛。呢度就係 check-in lobby 就係2樓啦。咁咧？只可以穿運真㗎？或者浴袍先可以入。加件浴袍入去。真咩？我哋呢度係泳池，而家冇着泳衣添。咁但係為咗要展示咁靚嘅泳池俾大家咧，我特登衝翻上房換咗件浴袍。哇！睇睇先。哇！好曬！哇！但係好靚喎！哇！真係 Infinity Pool 喎！我眼都擘唔大，但係哇！真係靚喎，對正個旅遊塔嘅喎。仲望到橋，望到氹仔嗰邊。呢度入嚟就係 Chima。呢個單車好似好新穎，你過嚟試玩一下。喂，你過去踩一下。呢個可以加壓，加係難啲嘛？哇！係啊！好攰。呢邊有跑步機啦。哇！好闊啊，但係樓梯機都少見。呢啲專業舉重都有喎。哦，nice。睇下麥姐健身，你有冇用力㗎？喂，冇嘢，冇重量，好輕，冇教導，唔識教。零我覺得都係。邊度啊？前面麥姐挑戰。喂，打你呢個20幾啊？28kg 影唔到喎。好，死啦！究竟挑戰成唔成功？喂，有啲力喎，好似有力嘅喎。你咪過去幫佢，放棄啦。點樣力啊 ？Melody 挑戰呢個28kg。佢話都攰喎，梗係攰啦。我3下都冇做，好犀利，咁犀利嘅。係咪向下？呢個位係。啊，我呢邊。係咪要咁樣練咩啊？係咪咁啊？唔知。你可以盡情嚟。有冇好啲啊？重唔重啊？15kg 挑戰成功。15kg 重唔重？你試下。15kg，你唔好咁樣先。唔係好 strong 啊，好似。佢本身都有啲力。有力啦！呢個即刻影俾姐姐睇。好 man 啊！賽車手咁喎，幾舒服喎呢個。咩舒服？喂，3、2、1，幾舒服。有冇賽道揀㗎？我唔係。而家係越嚟越快。去到卡路里5你就要停啊？係。而家1分鐘都冇啊！咁1分鐘。心率要校㗎嘛？應該測唔到吧？嚇！就到5咯。應該打橫應該係咁。係啊！有
肌肉合集，強勁嘅肌肉。呢度有間，即係自助餐同埋中餐廳就喺呢度入邊。係。哦。只不過分方向啫。好啊，唔該晒。然後佢餐廳因為感覺太冷清啦，我哋決定出嚟食嘢。咗南環樓上呢度食小聖軒啊！哇，好似好重口呢個啦。話説咧 check in 嘅時候咧就會俾張30蚊嘅呢個便利店購物現金券，所以咧我哋睇一睇有冇嘢買，都買到嘢嘅，就有啲杯麵咁樣，10幾蚊。葡國雞尾酒啊，唔知服唔服咧？不過要買其他日用品啦、洗面嗰啲都有嘅。同埋咧，原來佢最底嗰度係有泳衣賣嘅咯。個泳衣款咧仲係唔係好老土嗰啲，即係見得人嘅喎，仲要100蚊樓下就可以咯。所以想游水又唔記得帶泳衣嘅話，呢度都幫到你㗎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落翻去樓下啦，就係老佛爺嘅呢層。佢入邊咧其實就有嗰啲名牌啦、香水啊、化妝品啊。嗰啲袋啊、衫啦，同埋會有少量嘅呢啲展品，係啦，呢個係天狗系列。咁佢間唔中都會轉換下唔同嘅展品俾大家欣賞㗎。哇！呢個藝術家呢個作品有少少危險喎，燃燒緊嘅風箏，好得意啊！係咪啊？成日見到。唔識。沙士嗰個食咩沙士？嗰個零食。花和花幾靚啊！藝術品。所以咧，我哋呢度落去就入咗嚟個 T-Mart 超市啦 ，B1 層。哇，係好大，然後又好靜啊，好尷尬啊！但係好乾淨㗎，哇！你睇下闊到嗰個通道啊，哇！嚟瀏覽一下大家，超闊咯 ！Oh no！ 哇！包場喺度做乜嘢可以？幾整齊嘅超市 ！Oh my god！呼吸聲都聽到，哇！完全唔怕影到人。林真香，泰國嘢、大陸嘢、韓式。飲咩泰啊？雪糕。有冇平啲㗎？阿華田維記糯米糍差唔多13蚊2粒，貴少少。哇！好齊啊！呢度啲貨，好尷尬呢個。評論係咯，讚佢定彈佢呢個係捉摸唔到，好特別啊！呢個體驗好特別，結都有㗎，唔夠插須都可以，嗰啲拖把係咯 ，nice，爭啲漏咗個廁所冇影。簡單補個索已經退貨，就係咧有個大浴缸啦，跟住都好闊嘅，係啦，有2塊鏡啦，所以洗手盆都好多位置。好啦，再見啦，金銀島。